又嚟到中午，石傑都係螺螄粉啦。今日係嚟到螺螄粉啦，即係遇事不決啊，肯定食螺螄粉啦。呢個口號我一直都係冇錯，因為呢排真係可能係潮濕嘅關係啊，我冇乜胃口啊，食啲酸嘢嘅話，酸辣嘢可能會好啲啦。出邊好大雨啊，落咁大雨，你邊想行咁遠啊？石傑呢邊整路到處都係水凼，唉，肥仔快落水。所以嗰啲粉會硬少少，相對其他店嚟講，佢會硬一啲。硬一啲有硬啲嘅好味之處啊，有啲地方係腍一啲嘅，都唔錯。套餐又平啦，有炸彈喎，炸彈都好食，腐竹 OK 啊，過嚟試下，唔錯，依家團購優惠套餐都好抵下，唔錯嘅一個選擇。落雨啦，大家注意身體啊！家下咧天氣成日變化，真係好容易感冒啊、咳啊嗰啲咁樣，真係大家要注意身體。係咁先啦。